再同大家講多次，女性咧嚟大姨媽期間排出嘅呢啲小血塊啊，唔係宮寒，都唔係排毒，更加咧唔係流產。呢啲咧好可能啊，同經常咧惹你發嬲嘅男朋友咧有關係。咁西醫咧就將呢啲情況咧稱為子宮內膜脫落，咁中醫咧就認為咧呢啲多數咧同血虛氣滯有關。如果你經常咧心情唔靚啊，容易發脾氣啊、發矇憎啊，咁咧就好容易導致呢個血虛氣滯啦。咁呢類人咧往往咧會伴有啊月經不調啦、痛經啦、氣短乏力啦、容易攰嘅呢啲情形。咁喺調理上咧，大家咧不妨咧可以參考呢個婦科比較常用嘅調經補血丸，聽個名咧就知啦，佢就可以調月經補氣血嘅。只要咧你係血虛氣滯導致嘅月經不調咧，比如痛經啊、腰酸腹痛啊、經期有呢啲小血塊啊，呢啲都可以用到佢嘅。咁佢咧就係由當歸啦、香附啦、益母草等9味中藥材咧配伍而成嘅。咁佢可以調經補血利氣，大家記低未呢？